好啦，咁你跟住啦，就會繼續啦，講到咧關於一個叫 scientific notation 啦、科學記數法啦嗰個嘅概念噶噃。咁啊，有時候咧，咁我哋其實咧都會面對一啲數字啦，都頗為龐大㗎。咁啊，譬如話，好似咧，我哋想探討翻啦，就係一個嘅地球啦，同埋距離呢一個嘅太陽啦之間嗰個嘅距離啦。咁啊，其實我哋都會睇到一啲相關嘅資料咧，佢就會話大概啦，就會係以下呢一個嘅數字㗎。如果以 meters 去計，咁啊，我哋都會見到啦，就話不論以 meters 一個米嘅量度嘅單位啦，又或者一個叫 kilometers 一個公里嘅單位咧，咁我哋都會發現啊個數字咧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啊，所以呢度亦都會有一個問題嘅，就話咧，如果我哋就話整出嚟嘅呢個數字啦，每當想表示咧就話呢一個咁樣嘅數值嘅時候啦，咁我哋都會發現得到咧，就話表示嘅時候，一嚟人唔方便，二嚟人哋讀嘅時候咧，亦都會覺得唔方便嘅噃。咁啊，我哋亦都係啦，有時候亦都會面對另外一個情況咧，就話會有一啲嘅數字咧係非常之細小㗎。咁啊，譬如咧就好似啦，就話一個正常嘅紅血細胞咁樣啦。咁啊，當中咧，我想描述翻咧佢哋，譬如話好似佢嗰個嘅直徑啦，又或者係橫切完嗰個嘅位置之後啦，咁我哋想度翻咧相關嘅厚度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啦，嗰個數字咧係非常之細小嘅，因為牽涉到細胞嘅問題啦。咁我哋會發現個數字咧係極之細㗎。咁啊細到咧就話咧，我哋會發現咧就會好多個零啦當中，咁啊亦都係啦，當中又因為涉及到咁多個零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就會發現咧就話呢啲數字每當我哋表達嘅時候啦，除咗話閱讀嘅時候會冇咁方便之外啦，我哋亦都會咧好容易咧就會造成一個表達上嘅錯誤嘅，就比如話好似寫少咗一啲零啊咁樣樣，咁啊令到嗰個值咧就會係嗰個數值上咧就會有一個好大嘅改變㗎啦。咁啊，所以為咗啦令到呢啲咁嘅情況咧減少發生啦，咁我哋咧就嘗試咧就以一個叫做科學記數法 scientific notation 嘅形式咧就去表示翻嗰個嘅數值㗎噃。咁啊為咗啦就令到咧就話處理一啲龐大嘅數值啦，或者極細嘅數值嘅時候啦，呢啲咁極端嘅數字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咧嚟得會係縮短翻咧嗰個嘅長度嘅嗰個數字嘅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呢度先介紹翻啦，咩叫 scientific notation 嘅咯，我哋就會咁樣講㗎。咁啊，首先咧就係咧，如果我哋發現有一個數字啦，咁啊譬如叫做 x 咁樣先算啦。我哋話 x 呢個數字如果係以一個 scientific notation 嘅形態表示緊嘅話咧，咁當中咧我哋係會有一個嘅條件嘅。咁個條件嚟講咧，我哋就話啦，如果 x 呢個數字本身係可以 written in the form of， 即係話咧以一個乜嘢形式表示咧？首先我哋就話啦，佢係有一個數字 a 乘翻咧就係10嘅一個次方咁樣樣，得唔得啊 ？a 乘10嘅一個次方咁嘅形態先，得唔得？要符合得到呢個嘅基本嘅條件噃。好啦，如果符合得到呢個條件當中咧，咁啊亦都係啦，仲有兩個嘅條件係需要達到㗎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條件就係話啦，而家呢個 n 咧當中咧，我哋就話10嘅次方嗰個嘅 n， 即係話10嗰個指數啦，要係一個 integer。係一個整數嚟嘅，得唔得？即係譬如話10嘅1次方、10嘅2次方、10嘅負7次方咁樣先算啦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個指數啦，係一個嘅整數嘅時候啦。呢一個條件係要符合得到嘅喎。第二樣嘢就亦都係比較緊要留意翻嘅，就係話咧乘10嘅次方前面個數字，即係阿 A 啦，亦都會有個要求喎。而對於阿 A 嚟講咧，個要求咧就係數值上嘅要求，就係話阿 A 呢個數值上嚟講咧會有一個規範嘅，就係 A 咧最細值去到1，而最大嘅數值咧係唔可以超過10嘅，得唔得？唔可以超過10嘅，咁我哋咧就會稱之為咧就係呢個對於 A 嗰個數值上嗰個規範啦。咁啊呢度啦，我哋都會有一啲嘅例子咧可以示範一下㗎。咁啊，譬如話而家有一個數字，我哋叫做一個1.3乘10嘅9次方 ，OK？ 咁啊舉個呢個例子咯噃。咁啊首先啦，我哋想驗證一下呢個數字究竟係咪以一個真係啦 scientific notation 科學記數法形式去表示佢咧。咁啊首先咧，我哋 check 兩樣嘢嘅，第一就係10嗰個指數。OK， 係咪一個整數咧？咁係嘅，因為本身9呢個數字係一個整數啦 ，integer 咁啊 OK 咯噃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樣嘢要 check 嘅就係乘10次方前面嗰個數字啦，即係1.3。咁啊1.3嚟講咧，屬唔屬於喺呢個範圍入邊咧？就係介乎1去到10呢個範圍裏邊咧，數值上嚟講，咁啊係嘅。因為你明白到1.3呢個數字固之然細過10啦，而且係同一時間咧係大過1。得唔得？大過或者等於1啦 ，OK？ 咁所以啦，佢係 fit 到呢個範圍入邊啦，咁所以導致到咧呢一個條件亦都符合得到咯噃。咁所以整體嚟講咧，佢係一個 scientific notation 嘅數字嚟嘅，諗下先。好啦，咁啊又或者係咁樣講，我哋有一個數字啦，譬如話叫做一個23.4乘翻10嘅7次方 ，OK？ 乘翻10嘅7次方。好啦，我哋又再 check 兩樣嘢啦，究竟佢係咪一個真係一個叫做 scientific notation 啦，一個叫做科學記數法形式表示咧？首先10嘅次方係一個 integer，OK 啊，冇問題嘅。好啦，第二樣嘢我哋 check 下前邊呢個數字啦。
23.4呢個數字咧，咁究竟係咪呢個範圍入邊咧個數值上嚟講？咁我哋好明顯就會留意得到23.4呢個數字本身咧已經係超出咗10呢個嘅範圍㗎啦。咁啊，即係話啦，佢最細嘅數值咧只可以去到9點幾嘅啫，唔可以超過10嘅，亦都唔可以等於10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會發現啦，因為咧前邊呢個數字啦，乘緊嘅數字23.4係本身數值上嚟講大過10，即係話唔喺呢個範圍之內嘅規範住嘅。咁啊，所以呢個位置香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導致到呢個數字咧，雖然個 form 咧就好似啦，但係實際上咧，因為符合唔到呢一個咁樣嘅條件啦，所以佢就唔係一個科學技術法 scientific notation 嘅形式表示㗎噃。好，咁啊，跟住再嚟一個啦。譬如話，而家有個數字啦，我哋會有一個叫做-7.41，然後乘翻10嘅一個叫做11次方。好啦，咁呢個數字屬唔屬於一個科學技術法形式表示咧？咁啊，首先10嘅次方指數部分整數啦，11啊嘛。好啦，第二樣嘢我哋要 check 嘅就係乘10嘅次方前面呢個數字啦。嗱，我哋會見到今次咧會有個負數嘅，但係我哋如果要睇嘅話咧，實際上嚟講咧，我哋只會睇翻咧就係嗰個本身個數字嗰個數值嘅啫，即係話個符我哋唔會睇佢嘅，我哋淨會睇翻咧就係7.41呢個數字個數值啦，本身係咪可以 fit 到入去咧？呢個叫做由1去到10呢個嘅期間㗎噃。好啦，我哋明白到7.41呢個數字本身咧就係細過10啦，而且佢係大過1嘅。好啦，咁即係話咧係符合得到呢一個嘅範圍㗎噃。咁啊，所以啦，我哋會發現兩個條件都符合得到，所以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 scientific notation 科學技術法形式咧就表示一個數值嚟嘅。好啦，咁啊最後一個啦，再睇一睇啦。譬如話而家有個數字叫做0點啦，就872。然後乘翻10嘅一個-5次方 ，OK？ 好啦，咁呢個數字又係啦，係咪一個科學技術法形式表示緊呢？我哋就睇翻指數部分10嘅指數部分係一個整數 ，OK 啊？好啦，但係我哋就再睇一睇前面呢個數字啦。今次0.872呢個數字咧，我哋明白到0.872呢個數字本身咧已經係細過1㗎啦。咁即係話咧已經係超出咗呢個範圍嘅，因為我哋講過就話 A 呢個數字有個要求啦，就係話佢最細值只會去到1嘅啫，細過1就唔得㗎啦。咁而家正正就係呢個犯咗呢個毛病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個位置嚟講啦，基於就係前面呢個數死咗。符合唔到就係話數值上嗰個要求咧，咁所以導致到呢一個咧係唔成立嘅，就話呢一個0.872啦乘10嘅-5次方咧，佢係唔屬於呢個科學技術法形式表示緊嘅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我哋接住落嚟咧，亦都會有一啲例子啦，就示範一下啦，點樣利用翻一個叫做 scientific notation 咧，去標示翻啲數值上嘅問題㗎噃。